只不過睇到佢火龍果。我的火龍來啦，為大家送上祝福。啱啱都有講過啦，我哋嘅大火龍咧就係由300位健兒咧去接力咁樣帶領先可以咧帶到呢個咁漂亮嘅巡遊俾大家喎。而家見到我哋嘅大火龍開始咧，喺我哋嘅華倫街嗰度開始打龍餅喎，寓意咧就係團。The fire dragon is circling together, meaning reunion. 現在我們的火龍正在打龍餅，就是屬於寓意着團團圓圓。